朋友大家好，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咗大亞灣嘅萬達廣場呢度。嗱，咁點解要嚟萬達廣場呢？因為接下嚟咧，我哋會帶觀眾朋友去了解我哋萬達周圍啲屋苑，例如話萬達對面400米嘅瑞禧園、泰豐集團開發嘅木馬湖，以及萬達800米嘅嘉悦龍庭、龍山虎山樓上嘅朗詩樂園，仲有最後一個咧就係華發開發嘅自在城啦。咁去睇呢啲屋苑之前咧，我哋希望觀眾朋友可以更加深入咁樣了解到，如果生活喺周圍嘅話咧，可以享受到點樣嘅配套設施，同埋呢度嘅消費水平係點樣嘅。嗱，咁芳芳而家咧先同觀眾朋友介紹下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先。咁呢個萬達廣場咧，佢佔地有54000平方，商業面積規模超過咗10萬方嘅。分為地面4層、地下2層，其中商業部分咧係有5層嘅。嗱，咁呢個萬達咧，佢係2017年11月份開業嘅。到而家為止咧，已經有8年嘅一個歷史啦。咁我哋入去睇萬達之前咧，我哋先帶觀眾朋友睇下我哋外街咧係包括咗啲咩內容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佢主要咧係以奶茶鋪同埋國際連鎖快餐店為主嘅。右手邊咧就係喜茶，而家喺度升級緊嘅。咁仲有星巴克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咧，就即刻帶觀眾朋友入去，轉頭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入嚟咗萬達廣場嘅第1層呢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見到咧，右手邊係有間野人先生嘅。咁呢個雪糕咧都係非常好味嘅，喺深圳咧都係有好多間㗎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再跟住鏡頭過嚟啊！咁舊年嘅年初咧，我哋係有嚟呢度遠過我哋呢個萬達商場嘅。咁當時咧，中間呢個位咧就係特斯拉嘅展銷中心。嗱，咁而家咧，佢已經擴大咗個規模啦，喺呢度直頭租咗一間鋪。嗱，咁我哋同樣帶觀眾朋友睇下個價錢咧有冇變化。舊年好似都係呢個價喎，235000。呢個係 Model 3嘅，長續航版本咧係259000幾嘅，仲可以5年免息。而家香港特斯拉賣緊幾錢咧？留言話俾芳芳聽。好，我哋而家再跟住鏡頭過嚟啊！咁1層呢度咧，主要咧都係以衫褲、黃金鋪同埋啲食肆為主嘅。左手邊咧仲有間麵包店，右手邊咧都係黃金鋪為主嘅。周大福啊、老鳳祥啊呢啲品牌。咁呢個中間咧仲喺度搞緊啲活動。呢個主要係小朋友玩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再跟住鏡頭向前行下。今日都好多人，非常之熱鬧。嗱，咁呢一排全部都係女士服裝同埋鞋，休閒嘅時尚品牌嘅。呢邊仲多咗個理想嘅展廳啊，比舊年。睇下呢度有冇寫價錢先。佢冇寫，但係我朋友啱啱買咗呢部車咧，23萬幾 L6，好大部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再跟住鏡頭向呢邊行，睇咗特斯拉啦，又睇咗理想啦。嗱，咁呢度咧仲有間未來嘅汽車展銷中心嘅。比舊年芳芳嚟呢度拍攝嗰陣時咧，多咗好多呢啲汽車展銷中心。呢度咧仲有間華為嘅手機店。嗱，咁佢手機店旁邊咧就係汽車展銷中心喎。睇嚟呢2年咧，電車喺內地都係比較受內地人歡迎嘅。咁呢度對街就睇到小米嘅汽車展銷中心，都好大間下呢間。喺商場裏面咧，算係比較大嘅，因為好多都只係有一個好細嘅位，擺1兩架車咁樣嘅啫。
好，咁我哋而家再向前行睇下，仲有啲咩稀奇嘢先。呢度咧仲有間聖安亭嘅麵包店，哇，都好多人喎。嗱，咁我哋再過嚟啊！呢度新開咗一間無印良品啊，呢間係新開嘅，芳芳都仲未入去行過，應該係今個月先開嘅。好大間下，紅色嘅到嗰個角都係呢一間鋪嘅。我睇到啦，前面仲有一間街田麵包店啊！呢間店咧係本地呢邊嘅，但係都好受歡迎，基本上每個商場啊都會有呢間麵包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上二層睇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嚟咗二層呢度。嗱，咁佢二層呢度咧，主要咧係以休閒嘅運動服裝品牌為主嘅。嗱，咁除咗服裝品牌之外咧，前面咧仲有間店換乘嘅遊戲機室。咁芳芳現在呢個位置咧就係耐克嘅連鎖店。再前面呢度咧就係鴻星爾克嘅運動品牌服裝，呢個咧係中國內地品牌嚟嘅。咁對面咧仲有安踏啊、特步啊、中國七牌、361。再前面咧仲有阿迪達斯。咁，其餘嘅話咧就係比樓下會平價啲嘅衫褲服裝品牌啦。咁我哋而家再上去3層啦，轉頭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上嚟咗萬達廣場嘅3層呢度。咁佢呢一層咧主要咧係以小朋友為主題嘅。咁我哋講翻代表作啊，呢度咧有個萬達寶貝王成長樂園。咁裏面咧有好多小朋友中意嘅一啲機械啊同埋玩具嘅。咁對面呢邊咧，仲有一個彈珠堂，都係遊戲機嚟嘅。前面咧就係運動服裝品牌小朋友嘅。對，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小朋友嘅玩具啊、公仔啊，甚至連單車都有，好多車仔啊！前面呢度呢一排咧，全部都係服裝品牌嚟嘅。咁我哋就唔去行啦，我哋即刻咧就上去我哋主題4樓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嚟咗我哋主題4層啊！呢度咧主要係以飲食為主嘅。咁我哋現時睇到呢一間咧叫淡水人家，芳芳見到佢有個特惠套餐118蚊，有手撕雞啦，仲有爆汁海皇豆腐炒花甲啊，仲有墨魚餅啊，5個餸加2個飯，118蚊，呢個又抵喎。對面嗰度咧有個椰子雞嘅，咁呢個雙人套餐，芳芳頭先睇咗160，唔算平。咁仲有牛肉麵啦，比較辣啲嘅火鍋店，仲有個泰爾酸菜魚。呢個深圳咧都係有好多間嘅泰爾酸菜魚。咁我哋而家望過去對面嗰度咧就係起點啦。起點嘅套餐都係好優惠嘅，起點嘅雙人套餐99蚊，2至3個人。如果係炒菜咧，都係118蚊咁上下。仲有四川菜啊！咁我哋而家再過去對街嗰邊睇下，仲有啲咩先？轉頭見啦！好啦，咁我哋行咗過嚟呢度咧，就睇到有間瑞幸咖啡啦。咁剛剛睇咗呢度嘅美式咧標準係11個7嘅。咁如果係生椰嘅話咧，就13個9。如果係加濃美式咧，就13蚊05。係咪好平咧？咁對面咧又有間粥鋪喎，呢個叫爺爺嘅粥鋪。咁呢度雙人套餐93蚊，2至3人餐咧就103嘅，係咪好平咧？咁我哋而家再向前行啊，前面呢度咧仲有個自助火鍋嘅。佢嗰度冇黐出嚟，但係芳芳咧睇網上咧推薦睇咗69蚊一個單人位嘅。咁我哋再前面咧仲有間薩莉亞，仲有姚記嘅潮汕牛肉火鍋。呢度嘅雙人套餐咧都係
88蚊啊。嗰度咧仲有間芳芳平時好中意去食嘅思考家嘅烤魚豆花烤魚，呢個套餐都係120蚊左右嘅雙人套餐，但係呢個口味咧，芳芳覺得係比較好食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就差唔多分享到呢度啦。但係芳芳又見到對面有間綠茶喎，呢間芳芳都中意嘅。呢度都唔貴啊，呢度應該都係90幾蚊雙人套餐。嗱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仲會帶觀眾朋友去睇下我哋益田購物廣場，仲有五月廣場。如果想繼續睇落去咧，記得點 like 同埋關注我哋啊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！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，拜拜。你好，我要2個碧根果大華夫。碧根果大華夫。對，是的。26蚊。頭先咧唔記得講啊，對面嗰度咧仲有一間萬達影城嘅。呢度裡面咧係有 IMAX 巨幕嘅，咁仲有負一層咧係有間相對比較大嘅永輝超市。這個洗衣粉不要漏掉了哈。好，謝謝。呢個13蚊。好啦，記得幫我哋點 like 啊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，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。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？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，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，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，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，帶你品嚐當地特色美食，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，睇樓全程無壓力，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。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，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。無論係匯款、簽約、代辦手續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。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，由買樓、收樓、驗樓到單位嘅軟裝精裝設計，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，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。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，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。無論係市場熱或獨家折扣、熱賣靚盤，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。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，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。